大家我係 Soren 啦，咁呢條片咧主要係講翻啦喺 DSE 裏面啦排列與組合一啲嘅考核嘅重點啦，以及係公式嘅。如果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啦，記得咧條片啦 share 俾同學仔，同埋係 subscribe channel 嘅。咁我哋第一樣嘢要講嘅就係階乘 factorial 啦。個符號上咧就會叫做一個 n 感嘆號咁樣啦。咁我哋通常讀嘅時候咧就會叫 n fact 啦，或者叫 n factorial 咁樣嘅。咁個定義啦就係會由 n 開始啦，向下乘啦，一路啦乘到去1嘅。咁所以舉個例子啦，例如5 fact 咁樣啦，咁我就係會由5乘4乘3乘2乘1咁樣啦。咁而8 fact 嘅話啦，就會係由8開始乘啦，咁乘到去1嘅。咁再要記住一樣嘢啦，咁就係0 fact 咧係等於1嘅。呢個當然其實喺core 呢邊都唔會點樣去專登考大家嘅。但係有啲嘅重點都記一記會好啲嘅。講到排列與組合嘅話啦，咁我哋第一樣嘢要講翻嘅啦，咁就係呢個嘅計數嘅原理嘅加法法則，同埋係乘法嘅法則嘅。呢度咧要講啦，就係咧我哋咁樣講嘅，就係對於加法嘅原則嚟講嘅話啦，我哋如果完成一件事件有 k 種方法嘅話啦，例如啦，第一種方法我哋有 k 1個選擇，第二種方法咧有 k 2個選擇，去到第 n 種方法咧有 k n 咁多個選擇嘅話咧。完成呢個事件咧，就總共會由 K1 加到 K2 加到 Kn 咁多個選擇。呢度聽落啲抽象嘅，我哋可以咁樣諗啦，就係你可以當咧就係有個人，就會係去飲嘢，佢有5款咖啡、4款茶、3款果汁咁樣啦。你買一杯飲品嘅方法總數就係5加4加3等於12啦。呢個就好直觀嘅一個諗法啦。你可以當就係啦，今日嚟講就係要買嘢飲，然後所謂嘅方法咧就係咖啡、茶同埋果汁，然後裏面各自有5、4、3個選擇咁樣，呢個好直觀嘅啫。但係乘法法則嚟講咧，就係我哋去完成一樣嘢咧，原來分咗好多個步驟嘅。而每種步驟咧，各自有唔同數目嘅方法。你要完成呢 n 個步驟嘅方法總數咧，就會係將裏面咁多種方法乘晒佢嘅。咩意思咧？又舉個例子啦，例如咧我哋一樣啦，咖啡。佢裏面咧就分咗做，例如係4種豆，3款牛奶咁樣俾你選擇。你總共咧就會係4乘3等於12。所以你杯咖啡咧總共會有12種嘅調配嘅方法。呢個咧就係講緊啦，所謂嘅加法同埋乘法嘅嗰個分別啦。然後咧就講下排列裏面啦。我哋咧嗰個嘅定義係咁嘅，就係有 n 個嘅相異嘅物件嘅話啦，如果我哋想選出 R 個物件出嚟排列嘅話啦，佢個總數就會叫做 NPR。NPR 咧嗰個嘅寫法上咧，你會見到有兩種寫法嘅，一個就係個 N 同 R 分別喺上下方咯，而另一個咧就係個 N 同 R 咧會喺一個 P 嘅左下同埋右下方嘅。兩種寫法都得嘅，亦都要識啦，因為咧如果大家睇唔同嘅課外書嘅參考書嘅話咧，其實佢哋各自都有一啲人會咁樣寫嘅，所以你兩種都知道會好啲嘅。NPR 個定義啦就係 n fact 除以 n 減 R fact 嘅。呢個咧就DSE 嚟講咧，佢又冇專登考大家呢個公式嘅。但係知道會好啲啦。要留意翻啦，就係喺排列裏面啦，當我哋想用 NPR 嘅時候咧，要留意翻就係啦，同一件物件咧係唔會重複出現嘅。即係舉個例子就係我哋咧，如果有陣時咧你係做啲嘢係 with replacement 嘅話，即係同一件物件係有機會重複出現嘅話咧，其實你係唔可以用 NPR 嘅。關於 P 嘅話啦，我哋呢度咧有一啲嘅常用嘅嘢啦，就例如我哋有陣時叫做 NPN 咧，會等於翻 n fact 嘅，其實係講緊同一樣嘢。然後 NP1 咧係會等於翻 n 嘅，即係例如講 5P1 嘅，都係等於翻5嘅。喺排列裏面咧，我哋有幾個常考嘅嘢啦。第一個啦就係啦，有啲人咧係一定要坐埋一齊嘅。如果有一個咁樣嘅要求嘅話咧，其實我哋個做法就係啦，將嗰啲人咧當成一個人嚟考慮。即係舉個例子，例如好似呢一題咁樣啦，我哋有 A、B、C 3個人，同另外8個人咧係排隊影相。A、B、C 一定要坐埋一齊喎。我哋咧個諗法就係會將 A、B、C 咧3個人框成一個人嚟睇。所以今日嚟講，你會見到啦，其餘嘅有8個人先啦。另外咧 A、B、C 我哋首先當一個人嚟睇嘅。所以而家我哋有9個人。9個人排列，所以就係9 fact 或者9 P9 啦。但係另外要留意翻就係咧，嗰3個人即係 A、B、C 咧，佢哋自己都會有自己嘅排列嘅，因為 A、B、C 自己同自己調位咧，其實佢哋都仲係坐埋一齊噶嘛。所以呢個位置咧，我哋都要考慮翻呢3個人自己嘅排列，所以就係3 factorial 啦。
咁你都可以留意翻咧，就係佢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要求嘅喎？即係舉個例子啦，就係例如咧，A 咧一定會係喺 A、B、C 裏面係坐喺左邊嘅。咁如果有呢個咁嘅要求嘅話，咁 A 自己都唔喐得嘅咯喎，咁所以就會係 B 同 C 自己會有自己嘅排列啦。咁所以呢啲咧就係對應翻唔同嘅題目咧，可能有啲自己特別嘅要求嘅。咁另外一個常考嘅位咧就係啦，有啲人係一定唔可以坐埋一齊嘅。咁例如好似頭先咁樣講啦，就係 A、B、C 又同另外8個人排隊影相啦。A、B、C 咧係一定要分開嘅，或者如果用翻 DSE 嘅講法就係 A、B、C 咧必定咧係不會相輪而坐。咁要留意翻呢個位咧，就係講緊任意兩個人都係唔可以嘅喎，即係講緊啦 A、B 自己都係，即係就算 A、B 自己兩個人攬埋一齊，C 分開都係唔得嘅。A、B、C 一定要完全分開咁樣嘅。咁如果要做呢一樣嘢嘅話咧，我哋會用一樣嘢叫做插空法嘅。咁個做法係點嘅咧？就係首先你畫出其他嘅配角出嚟先。咁所謂嘅配角就係講緊冇要求嗰啲人啊。咁今日嚟講，你會見到就係有8個人係冇要求噶嘛。咁所以我哋咧就畫翻嗰8個人出嚟先。咁另外咧，我哋就會數出今日咧究竟有幾多個空位咧係可以俾 A、B、C 攝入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啦，我哋咧其實就係喺嗰啲橫線上面咧，咁揾啲空位，咁俾 A、B、C 係攝上嚟嘅啫。咁所以咧呢個插空法就係簡單啲嚟講，就揾啲空位咧俾 A、B、C 插上嚟嘅。咁你會見到啦，8個人裏面咧總共係會有9個空位喺呢一度嘅。咁所以總結嚟講咧，有幾多個方法係 A、B、C 一定會分開嘅咧？咁首先咧就會係有個8 factorial 啦。咁個8 fact 就係嚟自於咧剩低嗰8個配角自己嘅排列，咁所以就係8 fact 啦。咁另外9P3就係我哋今日咧有9個空位俾3個人排出嚟坐嘅，咁所以就乘翻9P3啦。咁呢個插空法咧就係主要係攞嚟俾一啲嘅有某啲人咧係一定唔可以坐埋一齊咁樣去完成呢一個嘅揾呢個總數嘅。咁其實咧喺呢一課都仲有其他嘅考法啦。舉個例子就係啦，例如今日男女咧一定要梅花間竹咁樣坐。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就要諗翻男女一定要梅花間竹咁坐嘅話咧，咁呢個時候你就會諗翻就係男應該會點樣排，女又點樣排咁樣啦。咁另外一啲都有啲常見嘅考法啦，就係可能男嘅全部坐一邊，女嘅咧就全部坐另一邊咁樣。咁呢個時候都要諗翻就係男女有得，女男都得嘅喎。咁所以呢啲咧就係要係特別要考慮啦。咁另外都有機會考嘅就係啦，有某一個人一定要坐喺左邊，有某一個人一定要坐喺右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exclude 嗰個人嘅排列啦，因為佢一定要坐喺嗰個位啦嘛。咁呢個就係排列一啲常考嘅做法。咁希望俾大家有個 concept 知道究竟佢係點考啦。咁跟住咧就到組合嘅咯喎。咁組合嘅話咧，我哋咧就會用 NCR 嘅。咁NCR 咧一樣啦，同 NPR 一樣有2種嘅寫法啦。咁2種都最好見一見啦，係啦。咁呢個定義啦就會係 n fact 除以 r fact 再除以咧 n 減 r fact 嘅。咁或者我哋可以理解成為就係 NPR 除翻 r fact 嘅。咁簡單啲嚟講就係啦，嗰 R 個被選出嚟嘅物件嘅排列咧，我哋係唔 care 嘅。咁所以我哋就會除咗個 R fact，即係我哋咧係會 exclude 咗咧佢哋自己排列嘅嗰個嘅總數所帶出嚟嘅嗰個嘅數目。咁exclude 咗佢咧，我哋嘅做法就係除翻個 R fact 啦。咁一樣啦，要留意翻就係同一件物件係唔會重複出現嘅。咁一樣啦，即係講緊如果有一樣物件佢係咧with replacement，即係會放回嘅話咧，咁我哋就唔可以用 NCR 嘅。咁呢度有啲 NCR 嘅特性啦，咁就係 NCR 係會等於翻 NCN 減 R 嘅。咁即係舉個例子就係啦，例如5C3咧係等於5C5減3，即係5C2嘅，咁係等於嘅。咁有一啲關於組合嘅特性啦，都可以睇一睇嘅。咁第一個就係 NC0 係等於翻 NCN 係等於1咯。咁另外啦 ，NC1 咧就等於翻 N 嘅。咁另外咧有一啲關於有一個關於 NCR 嘅一啲計算上嘅方便啲啦。咁就係講緊咧，原來 NCR 咧係會等於翻分子先，分子咧就會係由 N 開始向下乘。咁總共咧係會有 R 項嘅，而分母咧就會由 R 開始向下乘，乘到去1。咁即係咩意思咧？例如好似5C3咁樣咧，你見到個 R 係3噶嘛？咁即係講緊咧，我哋個分子咧就會係由5開始乘，而個分子係有3項嘅，咁所以就會係5乘4乘3，而個分母咧就係由 R 開始乘到去1，咁就係3乘2乘1咁樣啦。咁你會見到呢個計算上係有一個咁樣嘅特性喺度嘅。咁喺組合嚟講嘅話咧，喺 DSE 常考嘅就係啦，我哋咧去抽取一啲嘢嘅時候啦，有一啲嘅字眼要識啦，就係咧至少幾多幾多。至多幾多幾多，又或者我哋抽出嚟嘅要求係不少於某個數，或者不多於某個數。咁大家係要睇得明咧，究竟呢一度嘅 cases 係講緊啲乜嘢嘅情況咯。
咁舉個例子啦，而家有10男12女，我哋咧揀5個人出嚟比賽，要大家揾翻以下唔同嘅方法嘅總數。咁啊，分別係至少4個男仔啦，至多2個女仔，同埋不多於2個男仔嘅。咁例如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就係至少4個男仔嘅話，我哋會分翻開2個情況，就係會有4男1女，以及係5個男仔0個女仔咁樣啦。咁啊，大家做呢一類題目嘅時候咧，比較常見嘅錯誤啦，就係咧你會唔記得咗諗佢冇講嘅嗰個要求啊。即係舉個例子，例如啦，至少4個男仔，大家可能咧會諗到4個男仔，但係你唔記得咗諗，應該仲要諗多個女仔噶嘛。咁即係大家會成日 miss 咗嗰個1女嗰個嘅情況嘅。咁所以呢個位置大家可以咧試下寫一寫翻呢一啲嘅結果出嚟先，係啦。咁所以例如啦，頭先講到至少4男就會有2種情況，就係4男1女同埋5男啦。咁所以各自嘅總數就會係10C4乘12C1，即係10個男仔裏面揀4個，12個女仔裏面揀1個。咁啊，或者就會用加法嘅，即係有2種嘅方法啊嘛。咁所以就加翻咧10C5出嚟啦，即係咧5個男仔。咁啊，如果係至多2個女仔嘅話啦，咁我哋咧就會有3種情況啦，就係咧0個女仔，咁0個女仔就會有5個男仔噶咯喎，1個女仔，咁1個女仔就會有4個男仔啦，咁以及就係3男2女嘅，咁各自嘅數目就會喺嗰度出現咗啦。咁而最後不多於2個男仔啦，咁不多於2個男仔咧，要記住一個重點就係2個男仔都 OK 嘅，因為2個男仔都係冇多過2個男仔啊嘛。咁所以今日嚟講都係有3種情況，就係0男5女啦，1男4女同埋2男3女嘅，咁有3種嘅情況喺度啦。咁啊喺揾呢一啲組合嘅 cases 嘅時候啦，咁我哋都要注意翻一樣嘢啦，就係咧留意翻會唔會有一啲嘅互補事件喺度嘅。咁啊互補事件嘅話啦，咁即係講緊咧我哋嗰個嘅2種情況加埋咧，就會等於翻係嗰個嘅總數。咁乜嘢叫做總數咧？總數嘅意思就即係講緊咧，我哋冇限制咁樣去做呢一樣嘢。咁所以例如啦，今日我哋如果想揾翻頭先個不多於2個男仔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考慮翻就係將我哋嘅總數，即係冇限制。咁冇限制就即係講緊咧喺22個人裏面任揀5個出嚟，然後咧就減翻 Part B 嘅 cases 嘅話咧，咁剩翻就會係頭先 Part C 嘅嗰個 cases 嘅數目噶啦。咁啊有幾個重點提一提嘅。咁第一個重點咧就係幾時會用 P 或者幾時用 C 嘅咧？大家考慮翻嘅就係咧嗰個嘅排列係咪重要啦？咁咩意思咧？舉個例子就係啦，今日我揀5個人出嚟打籃球，同我揀5個人出嚟打籃球之後，再分成5個唔同嘅位置，即係講緊 point guard、shooting guard、中鋒等等。咁你會見到就係其實咧第一句説話佢嗰個嘅要求其實係好寬鬆噶嘛。咁咧去到第二個咧，其實我哋仲要考慮埋打唔同位置嘅話，咁我哋會知道啦。打 point guard 同打 shooting guard 係2個位置，咁呢個時候排列咪重要咯。又即係舉個例子啦，就係例如你揀5本書出嚟，同你揀5本書之後再擺上去書架上面排列，咁你會見到擺上書架排列，咁即係排列係重要嘅咯。咁呢個時候就應該會考慮翻 P 出嚟噶啦。咁另外一個重點就係頭先不斷有重複嘅，就係記住一件事咧，如果係 with replacement 係將啲嘢會放回嘅話咧，咁你就唔可以用 P 同 C 噶啦。即係舉個例子就係例如我今日喺個箱裏面抽啲波出嚟嘅，咁但係如果個波係抽完之後會放翻入去嘅話咧，咁呢個時候大家就唔可以再考慮翻 P 同 C 嘅，因為 P 同 C 個定義咧就係我哋係將一啲嘢咧係無從排列，無從排列嘅意思即係講唔會重複啦。咁如果你會擺得翻入去嘅話，咁即係講有機會重複噶咯喎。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就唔可以用 P 同 C 嘅。咁呢度俾個例子大家睇一睇啦。咁例如咧，今日我想用一個1、2、3嚟組成一個3位數。咁大家你可以諗一諗就係，如果唔可以重複同埋可以重複嘅話咧，咁究竟會有啲咩嘅分別咧？咁呢個開估咯喎。咁唔可以重複嘅話咧，咁其實今日嘅排列就好簡單，就係3P3，即係3 fact，咁就係6個數嘅啫。咁如果你可以重複嘅話咧，其實今日嚟講咧，你係會組成到27個數嘅。點解咧？因為咧，你會見到啦，就係喺呢個3位數裏面，第一個位值即係8位咧，你有3個數可以擺入嚟；第二個位值你又有3個數可以擺入嚟；第三個位值你又有3個數可以擺入嚟。咁所以變相嚟講咧，你係會總共組成到27個數嘅。咁甚至乎大家你都可以自己試下寫一寫咧，就係點樣去組成呢27個數嘅。咁最後啦，其實排列組合咧喺 DSE 嚟講咧，佢淨係考大家嘅就會有一條題目啦。咁但佢都有機會咧去溝埋概率嚟考大家嘅。咁所以呢一課咧，你話難又唔係好難嘅，佢考得唔係好難。咁但咧佢有機會咧就係大家有陣時咧可能會棘住咗喺某一個嘅阻礙啊，即係講緊咧有啲位置可能棘住咗嘅時候咧就會去唔到題目嘅要求。
咁啊，佢喺 DSE 裏面咧就當然有一題Long Quest 試過好難啦，咁就係2014年嘅19題啦。咁但係之後咧都出得比較容易嘅，老實講。咁所以就算你話你可能係 AIM Level 2至 Level 3嘅話咧，其實呢一課都係一個可以幫大家攞分嘅課題嚟嘅。咁所以希望大家都會俾心機去做到佢啦，係啦。咁啊呢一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啊一樣中意嘅話，咁記得 like 咗條片 share 俾同仔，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支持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